感恩今日信心堂50週年啦！信心堂真係陪住我成長，如果冇上帝嘅恩典保守，都唔會有今日嘅我。Hello， Hello 阿奇，坐一坐。好。今日下晝我哋咧一齊去睇約書亞記第1章1至6節。咁呢一度嘅經文咧就講緊上帝呼召約書亞。咁咧我哋首先一齊睇神咧點樣去呼召約書亞。我哋祈禱係奉主耶穌呢個聖名祈禱。好，咁咧我哋今日晏晝咧曾經就嚟到呢度啦。接住落嚟咧，我哋都會有晚堂。咁晚堂完咗之後咧，我哋都會繼續保持住呢個1晚嘅一齊。好。有冇兩聲啦？好，拜拜。呢期等陣。你咧其實就喺呢個新亞分裏邊咧係年紀最細嘅一個啦，你慣唔慣？講真都幾悶。其實咧你自細就跟父母返教會啦。咁其實你有冇諗過，你出去呢個外邊世界度睇一睇，話唔定上帝俾你有另外一班嘅體會咧？畢業之後，日頭繼續進修設計，下晝就喺一間沖印店嗰度打工，經常做到好夜，又要講功課，真係好攰啊！唱這個光榮歲月，有我張圖。Generation Next。喂，阿康啊，你知唔知啊？我最近報咗嗰個電視台嘅舞蹈藝員訓練班，居然入選咗喎！啊！你真係咁勁？咁未來之後，咁你咪做明星？梗係啦，呢個係我嘅夢想嚟㗎嘛！仔，知唔知娛樂圈好複雜㗎？你會學壞㗎。阿爸，我會。我知，你想好似郭富城咁成功啊嘛？我係想話我會安分守己啊！阿仔啊，我哋只係擔心你會離開神咋。你哋唔信我，不過你哋唔俾都冇用㗎啦。我已經同電視台簽咗約啦。呢個係我嘅夢想。如果神唔想我做，一定有佢嘅方法。放心啦。X 光片顯示咧，你有氣胸嘅情況，或者我哋俗稱叫做爆肺啦，需要住院觀察幾日。如果冇改善嘅話，可能要做手術㗎。神啊，你喺度嗎？電視台話要同我取消合約，點解會咁㗎？教會啲朋友嚟探你啊！喂，豆腐同美林，你哋都嚟探我點啊？有冇好啲啊？好啲啦。仲有冇咩唔舒服啊？邊度仲有少少痛咁樣。我哋一齊為阿琪祈禱啦。親愛嘅天父，我哋將阿琪帶到你面前，佢正經歷緊身體嘅疼痛，亦都面對緊前途嘅不安。但我哋知道你就係佢嘅避難所，係佢嘅力量。就求你喺佢康復嘅路途上面有你嘅帶領，願你嘅平安可以令到阿琪面對到佢憂慮同恐懼。我哋誠心為阿琪祈禱，奉主耶穌基督聖名祈求，阿門。加油，神會保守你嘅。多謝你哋。我想同你講咧 ，X 光片顯示你嘅氣胸情況正在縮細喎，即係話佢自己慢慢復原緊。睇嚟你唔需要做手術啦。係神啊，佢聽到大家嘅祈禱啊！
經歷過神嘅醫治後，我同神重新建立美好關係，多咗祈禱、讀經、親近神。我開始喺教會裏邊侍奉，有參與詩班，教小朋友唱詩歌，學習聖經，做各項活動嘅攝影師，同埋有各樣嘅設計，例如製作一啲福音聚會嘅海報啦、宣傳單張啦之類。我揾到咧人生嘅方向，相信咧係神為我預備嘅道路。我曾經迷失方向，甚至懷疑神係咪仍然存在。但係原來神一直喺我身邊陪住我，令我可以繼續向前行。回看我經過，嘗盡了俗世許多，每刻我深知你伴我同在。就算天邊海角忘記我的過往，燃亮你共我希望。我心已拋開世上捆鎖，人生找到曙光。他是愛，應許不會變改，失落不在，沿路上有着你，共我將主愛釋放。他是我這生中的倚靠，從不孤單渡過，神犧牲愛不去問為何，他的光照心窩，仍共挽手傾出真心，傳揚基督的大愛，齊堅守身心開放，一生恩典滿載。李平啊，下星期就係教會50週年嘅堂慶啦，希望到時能夠有更多人感受神嘅愛，要有家嘅溫暖。係啦，希望到時可以見到多啲好耐冇翻嚟嘅弟兄姊妹一齊數算主恩啦。係啊，我哋諗翻由教會認識、結婚、生小朋友，都好多神嘅恩典，神一直與我哋同行，我哋真係要好好咁樣報答主恩。係啊，我哋一齊咧喺信心堂咧經歷咗好多神嘅恩典，亦都有好多弟兄姊妹咧嘅關心同埋幫助我哋。希望咧多啲人都可以翻到嚟信心堂，一齊咧去經歷神嘅祝福同埋帶領啦。係，冇錯，希望神都祝福大家。他永必唔移，因信全然奉上愛子。信有人全力找住天使，贏到祝福，換了名字。信他眼更紅光，相信連潮浪也分開。信困於獅子黑暗，仍經信上帝，發誓至死不改。又有先知被擄，他放上在心裏靜待，仍確信上帝榮耀會回來。你講句啫喎，即係講一句得。我們懷着憑據。因信同尋着了應許，你都能夠發現在世間只是基本，朝更美家鄉走。
喂，你而家點解打波咁犀利嘅？咪係咯，而家10球有9球遠射都入喎，係咪符碌咋？梗係唔係啦！呢幾個月我每日都落去樓下球場苦練，先練到而家咁準，運球又快㗎。哦，唔鬼之得啦！我呢個學期經過不眠不休嘅溫習之後，啲成績好到不得了啊！連平時最差嘅音樂考試，竟然都淨係俾人扣咗1分咋！今年全級頭5，終於有望啦！咦？睇嚟我哋3個近排都有進步喎！我近排上多咗堂乒乓波班之後，乒乓球嘅技術突飛猛進，啲殺波終於唔會落網。嚟緊嘅球會比賽簡直係易過借火啊！唉，我就唔係啦。而家啲功課又多又複雜，望住好似 IFC 咁高嘅功課，就冇心機去做啦。啲書又厚到爆，溫1個鐘都溫唔完，不如唔好溫好過。由於我唔想做功課同埋溫習，所以我近排晚晚都煲劇，而我嘅成績就當然一落千丈啦。心心呢個學期個成績比以前都差咗喎，不嬲咧，心心個表現都唔錯，但係今次咧數學同埋英文咧都唔合格，我都要跌眼鏡喎。下次真係要好好加油啦！心心，點解你今次考得咁差㗎？媽咪對你好失望啊！唉，我都冇心機溫習同埋做功課，點先可以令自己有心啊？心心，陳老師你好，見你頭先愁眉苦臉喎，不如咁啦，我哋教會嚟緊聖誕節有個 party， 又多嘢食又多嘢玩，你都一齊參加，開心下啦！去聖誕 party 可以散下心，而且如果老師邀請又唔去嘅話，咁佢咪會好嬲我，可能罰我。好啊。Hello Candy， 係，你今日帶咗個新朋友翻嚟？係啊，之前同你提過學生心心，嗱呢個係教會傳道人 David 哥哥。哦，你好啊， Nice to meet you。咁啊，佢帶你去我哋嘅教會嘅 party 啦，好唔好？好，幫我哋一齊去嗰邊。咁咧，今日咧，我哋就一齊去睇詩篇第23篇啦。咁詩篇第23篇咧就係大衛嘅詩啊，裏邊咧就講緊咧上帝係佢嘅牧者啦。咁其實咧，我哋講緊當我哋人生面對困難嘅時候咧，上帝係我哋牧者嘅重要，就係因為佢會引導住我哋，無論我哋面對住我哋有艱難，或者甚至乎面對住有一啲缺乏嘅時候咧，詩人提到叫我必不致缺乏，其實英文叫做 I shall not want 啦。咁其實即係換句話講，佢任何嘢除咗上帝之外，佢乜嘢都唔需要。其實上帝已經滿足咗佢一切所需。更加重要就係喺第2節裏邊講緊佢使到作者闖我在青草地上，領我在可安歇的水邊。係啊，就係當我哋好需要休息嘅時候，上帝都引導住我哋。上帝引導我哋，甚至去引導我哋走一條正確嘅路。雖然作者都講到就係話行過死蔭嘅幽谷也不怕遭害，
因為你與我同在。上帝嘅同在就成為我哋人生或者甚至乎喺學業裏邊面對住困難致勝嘅關鍵。因為上帝嘅同在，讓到我哋面對住敵人。當我哋講緊就係可能我哋學業面對住艱難，面對住啲唔識嘅題目嘅時候，上帝咧係為住我哋咧擺設筵席，因為佢親自咧去幫助我哋，以致我哋能夠咧去知道上帝係牧養我哋一生嘅上帝。上帝佢甚至佢嘅杖、佢嘅竿安慰住我哋嘅時候，就話俾我哋聽：係啊，會面對困難㗎，呢啲困難亦都唔會離開。但係上帝確係喺當中去安慰住我哋。因為佢引導佢嘅同在，更加重要嘅就係詩人佢最後尾一句去宣告就係：我一生一世必有恩惠慈愛隨着我，我且要住在耶和華的殿中，直到永遠。呢句説話就係講緊詩人唔單止係面對呢一次艱難，或者上某一次艱難，係講緊係每一次佢一生一世一個一生嘅時間，上帝嘅恩典、上帝嘅慈愛去跟隨住佢，佢就係住喺耶和華嘅殿中，佢亦都係同上帝一齊嘅同在，直到永永遠遠。咁咧，今日我哋嘅分享咧就係咁多啦。咁唔知大家有冇啲分享咧？咦，心月做咩坐喺度咁樣悶悶不樂咁嘅樣嘅？ David 哥哥，我最近一直都冇心機溫習同埋做功課，搞到我啲成績都好差。天父係咪可以幫到我㗎？當然啦，天父咧其實咧都好知道我哋嘅難處。當我哋有需要嘅時候咧，可以藉住禱告咧去到同天父去講，天父咧就會加能賜嚟俾我哋，就願意我哋一齊祈禱啊，為住你呢個需要。好啊。親愛天父，多謝你俾到心月嚟到呢度。當佢好唔開心嘅時間，主你知道，願你親自賜俾佢有力量去面對住佢每一個考試，幫助佢能夠發揮得好，亦都幫助佢有智慧去解答呢啲嘅難題。我哋咁樣祈禱，奉主耶穌基督聖名祈求，阿門。多謝你啊 ，David 哥哥，我覺得我而家充滿晒活力，我有心機繼續去溫習同埋做功課啦。咁我哋繼續努力，加油！咁咧，呢本聖經咧就送俾你嘅。其實呢本聖經咧就係上帝嘅説話啦，佢當中咧記載喺上帝咧點樣陪伴住人咧去渡過難關嘅。咁特別去送俾你啊！好，多謝你。返完嗰次教會之後，我感到充滿力量，好有活力。我每日都努力咁做功課同埋溫習，雖然有好多功課，啲書又厚。但係我都堅持逐啲完成功課同埋溫完書。我每晚亦都會祈禱、讀聖經，同埋每個星期都會返教會。我媽媽見到我改變咁神奇突然，亦都決志信耶穌。而家咧時間咧就係10點正，數學考試正式開始。點算好啊？諗唔到點做喎。我知啦，可以祈禱尋求天父嘅幫助。親愛嘅天父，求你賜我聰明智慧，等我可以知道點做呢一道題目啦。奉主名求，阿門。今次深深成績翻晒嚟喎，仲大有進步喎。上次英文、數學又唔合格，去到今次滿分，老師都好欣賞你咁努力，仲做交齊晒功課添。心心，你今次好叻女啊！唔係我叻女，而係神幫咗我好多。如果唔係今次神幫我嘅話，我都唔會有心機做功課同埋溫習，都唔會拎個咁好嘅成績㗎。所以今次真係要多謝神啦。
啲咩啊？換咗位啊！佢位唔同咗啊！哦。我呢條喇叭線唔搭，有人拆咗，原來未駁翻個喇叭線。坐在寶座上，聖潔羔羊。咁調翻轉好似開音響櫃，音響多咗。係啦，即係其實咁樣。咦？好多人好忙碌喎呢度。哦，原來今日啱啱係教會第2期嘅裝修喎。究竟做咗啲乜嘢咧？睇下先。哇！呢個休閒間真係煥然一新喎，比以前好光猛喎。我見好多弟兄姊妹都幫手清潔。我哋睇下先。咦？見到 B.C 房嗰個門口得意喎，我哋入嚟睇下。哇！俾我感覺非常之光猛啊，同之前嗰啲殘殘舊舊咧嗰個氣氛完全唔一樣啊。不過應該都係未完成嘅喎，應該。哇！好期望完成之後究竟係點樣啊？呢度我諗對於啲小朋友啊，應該會好開心啦。因為相比以前咧，的確係太過殘舊啦。咦？睇下 A 房都好喎。哇！簡直係大開眼界啊！我以為入錯咗地方添，同以前嗰個 A 房簡直係兩回事啊！俾我感覺咧好時尚啦，同埋咧俾一種好活力嘅感覺。如果我入到嚟聚會咧，個心情都會唔同啊！我諗將來會有啲家私擺到嘅，加埋啲家私咧，我諗更加好啦，適合第日要嚟做啲青少年活動啊，或者係其他嗰啲聚會啊，我相信咧聚會嘅人咧一定更加開心啊！好，哇！而家好多弟兄姊妹仲執緊嘢喎，咦？打開晒啲門喎！平時我哋都好少嚟睇下，究竟呢兩道門係乜嘢嚟先？神神秘秘咁。哦，原來呢個係一個後樓梯嚟嘅喎，可以直頭去後邊嗰另外一個後門嗰度嘅喎，即係平時我哋好少嚟啊！呢個係乜嘢嚟嘅咧？誒，打唔打得開㗎？哦，原來係個消防喉咯，平時我哋真係唔多覺喎。咦，咁多櫃，究竟裏面有啲乜嘢咧？哦，哇，原來係聖經嚟喎！哇，我相信已經好耐冇乜人睇呢啲聖經啦。我諗起當初咧，我哋每一個人返教會咧，都拎一本聖經，同埋每次崇拜咧，都會攞本聖經出嚟讀嘅。不過睇下而家，啲聖經都已經封晒塵啦，已經，即係有啲可惜。裏面好新。呢個又係乜嘢嚟嘅咧？哦，哇！啲單張喎，我相信而家都冇乜人會派單張啦。以前咧，我哋傳福音咧，好多時我哋都會派單張，派呢啲小冊子咧，俾啲人嘅介紹福音嘅。不過隨住而家社會進步咧，要冇乜人會派單張噶啦。呢啲只不過成為我哋傳福音嘅一啲嘅歷史啦。相信呢啲單張仲有人可以睇啦。再睇先，哦，生命聖詩啊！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我哋曾經崇拜咧，係唱生命聖詩啊！哇，呢個真係原來係93年嘅聖誕禮物嚟嘅喎，係有弟兄姊妹送俾教會㗎。我相信而家都冇乜弟兄姊妹會攞啲生命聖詩嚟唱啦。咦？呢邊仲有一個喎，哦，係一啲小朋友嘅遊戲嚟嘅。仲有呢個咧，平時大家冇乜點樣睇嘅一個士多房啦。咁裏面咧都係擺啲我哋嘅雜物啦，或者係插花嗰啲嘅用具啦。呢啲咧都係我哋平時好少會留意嘅地方嚟嘅。
不如我順便帶大家睇下我哋可能平時好少睇嘅地方啦。雖然呢而家係亂少少，但我哋有個浸池嘅原來。雖然我哋教會細細，但係都有個浸池喎。不過咧，你唔好睇呢個浸池好似細細地喎。原來咧有其他教會咧都經常問我哋借浸池嚟用嘅喎。因為咧喺樓上教會咧，佢哋冇設有浸池咧，所以好難得樓下我哋間教會咧有個咁嘅浸池，其實都好靚㗎。仲有大家冇留意咧？呢度咧有一個嘅控制音響嘅一啲器材嘅。咁咧平時我哋控制 PowerPoint 啊，或者我哋嘅控制音響咧，都喺呢個位嘅。咁啊有我哋嘅混音器啦，有無線咪啦。咁有啲係負責出邊嗰啲嘅電視啊，或者嗰啲嘅分線器啦，仲有2台擴音機。咁有一部電腦啦。咁有幾個顯示屏嘅，咁呢個就平時好少，相信好少弟兄姊妹會留意啦。哇！啲燈都唔同咗喎，非常之光猛喎。咦？呢個門口嗰個招牌仲未裝修完喎，我諗第日裝修完之後咧，一定係令人哋煥然一新啦。首先點解約兩位咧？咁就想問下弟兄姊妹，即係你覺得教會啦需要啲乜嘢咧？咁樣，如果同一個問題問兩位傳道人啦，第一樣諗到嘅，你會諗到係啲咩咧？可以輪流講下。最需要電子支付，支付一啲譬如外延嘅費用啦，可以唔使再俾紙幣啦，或者俾嚟緊嘅堂慶嘅週年晚宴啦。喺信心堂嘅奉獻，我就一直都用轉數快嘅。教會嘅其他嘅收費可以用呢個電子支付就非常好啦。阿思樂，喂，我想問下你咧，如果你想信心堂裝飾一下，你覺得點樣要加啲咩裝飾品咧？裝飾啊，嘥bà啲咯，等人哋覺得我哋教會唔悶㗎，其實好開心㗎。好多謝你嘅訪問。阿聯兄嚟，我想訪問下你咧。如果你想邀請朋友嚟信心堂，你會用咩藉口咧？或者咩原因咧？睇下有冇咩活動啦，信心堂咁藉著呢啲活動去邀請佢啦。好，多謝你。好，多謝。阿公生，我想訪問下你。如果你想邀請朋友嚟信心堂，你會有咩原因或者用咩藉口咧？有咩藉口啊？或者咩原因你邀請朋友？用咩嘅原因去邀請朋友嚟信心堂咧？你邀請人哋咧，都係想佢信耶穌嘛。好。係嘛？信到耶穌得救嘛。呢個原因就好簡單㗎啦，係咪先？你又話唔信耶穌嘅，咁啊你得唔到救恩啦。好多謝你嘅接受訪問。阿偉成，我又想訪問下你，如果信心堂要裝飾一下，你覺得係有啲咩裝飾咧？我諗係入嚟門口呢度啦，咁啊可能係啦，第一個感覺啊嘛，可能呢度整得整齊啲，或者咁樣就會啲人入到嚟感覺良好啲咯。好啦，咁我再問下啦，如果你想邀請朋友嚟信心堂，你會有啲咩嘅原因或者啲咩嘅藉口咧？一啲活動咯，或者係一啲節日嘅事咯，譬如聖誕節咁樣咯。好。係啊。好多謝你接受訪問。係。咦，我見到阿符節喎，符節，我想問下你咧。係。咁如果你想邀請人嚟信心堂，你會有咩嘅原因或者有啲咩嘅藉口咧？咁我梗係想佢信主啦，咁所以先會帶佢翻嚟啦。咁但係都如果有啲特別活動啊，真係聚餐啊，或者有啲咩外延，咁我當然或者 party 咁樣，我都會想帶佢翻嚟咯，即係好玩嘅嘢。好多謝你嘅接受訪問。唔該。秋強，我想訪問下你，好簡單咋。你覺得呢5年嚟信心堂有咩改變咧？各方面都得㗎。個地方不斷咁裝修緊咯，不斷咁進步緊咯。喺地方咧就好似進步緊啦。咁咧人數上面咧都似乎都有微調緊，
向上升。哦，咁你翻咗嚟信心堂幾耐㗎？其實都翻咗50年啦。哦，咁如果你覺得如果信心堂要裝飾一下，你覺得有啲咩可以裝飾下咧？裝飾，你講係裝飾啊？我覺得如果禮堂再 grand 啲，有套靚嘅鼓，有啲吉他嘅 stage， 有吉他嗰啲組啊，咁就啲擴音機嗰啲啊，係啦，感覺上就會會好啲咯，即係更加邁向即係大教會，我哋要成為大教會。好多謝你接受訪問。好嘢，好嘢，好嘢，好嘢！大教會有心。建陽，啱啦，見到你，我想訪問下你。你覺得而家信心堂最需要係乜嘢咧？各方面都得嘅。我哋最需要一個合一侍奉嘅心。冇錯。好。咁你又覺得，如果你想邀請朋友翻嚟信心堂，你會用咩嘅藉口或者咩嘅原因去邀請佢翻嚟咧？唔好話藉口嘅一個原因啦，找個理由啦。係啊。咁就譬如話係我哋呢度有一個好啱佢哋嘅一啲節目啦。譬如如果係老人家嘅，可能一啲嘅講座啊，啲少年人或者一啲玩嘅嘢啊，咁咪啱佢哋嘅節目，咁咪可以參加。哦，好，多謝你。好。咦，我見到阿錦華喎，不如我問一問錦華。阿錦華嚟，我想訪問下你。你好，你覺得我哋信心堂有咩嘢可以吸引嚟教會咧？有咩吸引啊？吸引啲人嚟教會咧，或者嗱咁啦，你有咩嘅原因，或者有咩嘅理由邀請人翻嚟信心堂啊？哦，我哋信心堂好開心噶嘛！而家幾多人完咗都唔會走住噶，都要一陣間約埋一齊食飯啦。信心堂有好多活動啦，又有啲導賞團啊，又有報佳音啊。總言之，信心堂。不過咧，信心堂咧就如果有一個更好嘅會址就更加好啦。即係唔係喺地牢。好多謝你㗎接受訪問。阿樂琪，你翻咗嚟信心堂幾耐啊？都有超過20年啦。哦，係啊。咁你覺得5年之後嘅信心堂會係點咧？各方面都得嘅。你講5年之後信心堂會係點咧？你想象一下。信心堂啊，我估計咧應該都仲會喺土瓜灣堂呢個現址嘅。咁咧即係因為啱啱已經 A 房已經裝修過啦，翻新過啦，咁好靚啦，咁所以都應該間隔方面應該唔會有大改動嘅。咁嘅人數我就不敢想像啦，可能會係好多嘅喎，係咪？咁啊盼望啦，嚟緊啦，嚟緊5年啦，會有更好嘅發展啦，教會咁就可以弟兄姊妹帶多啲更多嘅親友啦嚟到翻去教會裏邊聚會啦，咁樣咯。好多謝你嘅接受訪問。好，多謝晒。阿 Gina 嚟，我冇嘢講啊。冇嘢講啊，實有嘅。有咩講啊？有咩原因吸引你嚟信心堂咧？我都係因為之前阿林牧師佢係翻開嚟喺呢度牧會之前，咁我哋就嚟呢度探訪嘅。咁探訪咗之後咧，咁我哋就去刮角咯，就刮咗林牧師過咗英國。咁所以跟住每年放假都會翻嚟英國，即係翻嚟香港探訪翻信心堂嘅。咁到我自己回歸啦咁就因為同信心堂好有感情噶嘛，所以就繼續翻信心堂咯。好啦，如果你想邀請朋友嚟信心堂，你會揾咩嘅原因咧，或者咩理由邀請佢翻嚟信心堂咧？會同佢講信心堂係好有家嘅感覺，同埋弟兄姊妹係好關心人嘅。好多謝你嘅接受訪問。多謝你。好。做啲咩？見到啊，英奇喎，我想請問下你咧。咁得意嘅。係啊。呢個如果信心堂需要裝飾一下，你覺得有邊方面可以裝飾下咧？係，我覺得裝飾啊，而家聖誕節都有啲佈置都幾靚。咁如果個門面再光猛啲啊，加翻啲電視啊，有啲效果俾人睇下，有啲見證分享啊，行過又見到我哋教會有啲咩嚟緊嘅活動啊，咁都係幾好㗎喎。好啦，咁如果你想邀請朋友嚟信心堂，你會揾咩嘅理由或者咩嘅原因邀請朋友嚟信心堂咧？朋友有啲咩特別嘅活動都可以邀請佢哋嚟睇下嗰個朋友有啲咩興趣啦，教會有啲咩活動啦，譬如之前星星同學會啦，係啦嗰啲啦，我都邀請過一啲中意唱歌嘅朋友嚟嘅。
咁你覺得我哋有啲咩嘅可以更加增加我哋嘅吸引力咧？可能做多啲門面嘢啦。門面嘢，但係咧，門都需要面嘢之餘都需要內心嘢嘅。咁大家俾啲愛出嚟，去周圍去宣傳下我哋教會，發揚下譬如我哋之前報佳音都令到街坊會認識我哋信心堂啦。咁希望多啲類似嘅活動去造福社會啦。好多謝你嘅接受訪問。多謝。好。因為我做得比較耐啦，10幾年喺教會啦，咁我會諗，初初嚟嗰幾年裏邊咧，好多嘢都好吸引我嘅。例如我哋嗰陣時咧係會有各團嘅做清潔啦，即係嗰陣時係輪流每個月都安排唔同嘅團契做清潔，見到即係嗰啲嘅弟兄姊妹嗰種嘅齊心啦嚇。咁呢一個嘅傳統做咗幾年之後，因為大家開始忙，開始即係個生活唔同咗咧，所以連呢一個傳統都堅持唔到啦。咁即係冇咗呢一種啦嚇，因為我哋成日話信心堂我哋嘅家嚟噶嘛，屋企啊嘛，屋企梗係自己一齊打掃噶啦，係咪？咁但係我都明白嗰個困難嘅，咁啊冇咗呢一個傳統啦。咁我又諗起。仲有冇啲咩就係以前我哋有啲嘅事工或者叫做動員啦，動員咧，以前動員嘅情況係好啲噶，即係參與嘅人係多啲嘅，即係好明顯嘅。咁唔係話佢哋一定有好叻嘅我一定要做嗰個崗位，唔係咁樣嘅。真係所謂動員咧，就係大家可能搬台啊，整個場地啊，參與嗰個活動。佢可能佢冇邀請朋友，冇任何負擔，即係做嗰個活，即係冇任何崗位咁得。但係咧，一動員嘅時候咧，佢哋係會出現咯，即係嗰種嘅氣氛啦，或者即係頭先我講嘅參與度咧，係越嚟越少見咯，越嚟越少見。咁呢啲我都係覺得好珍惜嘅嚇，所以如果你問我第一樣嘢，覺得未來信心堂我想有啲乜？我想有翻呢啲嘅畫面，或者有翻呢啲嘅弟兄姊妹嗰種嘅投入參與。正頭先我話，唔係一定你要一個某個好實嘅崗位，而係呢一個嘅事工或者呢一個嘅活動，係你都覺得係有你份咯。我希望有翻呢一種氣氛。我自己睇咧係講緊教會啦，即係始終我哋都有個屬靈嘅群體，有個家咧。其實我覺得我哋呢個家咧係好需要嗰種點講咧，群體嗰種嘅溫度啊。個溫度就係講緊唔單止係彼此服侍啦，參與喺大家以往教會嘅清潔上高，更加重要就係喺個群體裏邊點樣彼此去關愛對方。即係因為咧，其實係都好似頭先陳師分享咧，就係其實而家嘅信徒喺佢日常生活裏邊咧，咁我啱啱新嚟啦，咁我都會見到就係原來普遍咧，而家信徒咧喺工作都比較忙碌。咁好多時候咧就因為要加班啦，咁放咗工之後要去照顧家庭啦，甚或有弟兄姊妹需要進修啦。咁其實呢一切嘅一個活動咧，都會令到佢哋咧有陣時都忙到唞唔到氣。咁翻到嚟教會，其實唔係講，因為加上我哋而家我哋嘅教會，其實土瓜灣堂都搬遷咗好多唔同地方嘅時候咧，其實好多弟兄姊妹都唔係住喺本區。咁變咗，其實弟兄姊妹唔係住喺本區嘅時候咧，咁嗰種凝聚力咧就好似有啲少少稍為減弱咗咁。咁其實係好需要大家一齊群體去相交，以至去建立翻一個溫度。即係大家點樣可以當弟兄姊妹，可能我哋崇拜完咗之後，或者我哋團契完咗之後，好多時候就係完咗，大家已經好急去食飯啦，好急去揾自己嘅一啲要休息嘅地方，但忘記咗其實喺教會嘅場域裏邊，其實我哋都可以大家彼此去問安。即係呢個係我相信喺我呢度喺過去1年裏邊睇到嘅現狀啦。咁其實係
我哋嘅群體點解先去要彼此相愛咧？呢個亦都係講緊原來耶穌基督嘅群體嘅標記嚟，即係正如學校有個校徽就已經表明咗佢係有呢個咁嘅象徵喺度。但係當我哋如果失去咗嘅時候，其實可能我哋同出邊一啲未信者冇乜分別。所以我覺得你問我信心堂需要啲咩嘅時候，我就會諗，除咗彼此服侍之後咧，喺服侍裏邊更加重要嘅就係彼此去相愛、彼此相交，以至我哋能夠繼續咧喺愛心裏邊去彼此服侍。咁如果假設一陣間咧，你太早食早餐，跟住然之後太快肚餓，或者甚至乎你少食多餐嘅朋友咧，就要留意啦，你就要預留時間咧去食嘢。一陣間咧，我哋就會去平謝啦，呢個集會完咗啦，一齊去享受呢個叫做同大家一齊嘅時光啊！今日咧天氣有啲曬，如果大家咧想曬到好似我咁黑咧，就記住有帽或者搽防曬。咁咧，因為咧我而家手頭上咧就有好多禮物嘅。大家記住咧，努力爭取啦，咁樣人人有份，永不落空嘅。麻煩大家影大合照，再過邊少少。我的心不必再憂愁，也不用擔憂。今日好高興啊！今日係難得2堂嘅元旦大旅行。咦，我見到張生喺度喎，不如我哋同佢傾幾句啦。張生，難得見到你。好，我想同你傾幾句啫。你覺得目前嚟信心堂最缺乏啲乜嘢咧？最缺乏咧就係分開大埔同埋係可能就喺嗰個家嘅感覺上面就爭少少，同埋咧係彼此相愛上面咧係都可以做多少少啊。另外咧就係覺得小組嘅關懷係唔夠，因為好多時候咧嚟到聚會完咗就走咁樣嚇。咁我覺得咧，如果係能夠喺小組上面發揮嗰個彼此關懷嗰，因為你有時教會大咗，或者人數多咗嘅時候咧，個難度會大啲嘅。咁但係如果有小組關係嘅，嗰班人裏邊咧，知道你情況，為你禱告啊，為你嚟到去關心你咧，我諗對弟兄姊妹會好啲。另外咧，就喺嗰個追求上面咧，如果能夠做得多啲就更好。屬靈上面嘅追求、侍奉上嘅追求、愛主上面嘅追求，同埋彼此相愛方面嘅嗰個追求咧，我覺得都係需要花時間嘅。咁其實嚟講都唔錯㗎啦。不過咧就係你話，既然話要求有啲咩嘢地方可以再蒙神更祝福咧，呢個我覺得係好緊要嘅。仲有咧就係嗰個傳福音嘅心志上邊咧，同埋咧係唔好太形式化。有佈道會就去做，如果唔係佈道會唔做，即係其實嚟講，我哋每日生活裏邊，我哋嘅朋友、我哋親戚、屋企人裏邊，如果能夠嚟到去俾個機會去做一啲個人工作啊咁樣，我諗個後果就會更好。咁好啦，應該都好好嘅。好多謝張生嚇，唔好意思啊，浩良生，唔好意思。喂，點啊訪問我？想傾幾句啫。你覺得信心堂咧有啲咩優點咧？信心堂有啲優點可以，你會邀請朋友？真㗎呢個？真㗎。信心堂有咩優點？你會邀請啲朋友嚟信心堂咧？信心堂啊，即係好好啦，又有愛心，係咪啊？嗱，呢個後生仔又尊敬啲我哋啲老人家，係咪？我哋對啲後生仔咧又好多嘅關懷同傾偈，係咪？明未？係啊，嗱，係啊，所以咧信心堂咧係神嘅家啦。當然我哋係要神點愛我哋，我哋點愛呢班後生仔，啱唔啱啊？好，我唔緊要。難得見到個後生嘅，我想問你啦，你覺得信心堂缺乏啲乜嘢咧？信心堂缺乏更加多嘅人，更加多嘅基督徒。哇，好嘢！好，多謝你。秀娟啱啦，我見到你，我想問下你咧，你覺得信心堂有啲咩優點咧，令到你會邀請啲朋友嚟信心堂啊？信心堂好似個大家庭咁樣，大家都好有愛心嘅，
亦都好有喜樂嘅，所以我哋咧願意係將啲朋友帶嚟分享我哋嘅喜樂。好多謝你。 OK，咦，我又見到有啲好年輕嘅姊妹喎，唔好走啦，講幾句啫。做咩啊？我想問下你咧，你覺得未來信心堂咧5年咧會有啲咩變化咧？越嚟越開心啦，越嚟越喜樂啦，啲人又越嚟越平安啦，越嚟越多人啦，咁樣咯。好多謝你。好，我想睇下見唔見阿炳輝先？咦，輝哥。喂，文慧姐，喂，真係好難得見到你哋兩個，係啊 ，Hello， 我想問下阿輝哥文慧咧，你哋即係都間中都離開，呢啲近來都離開咗信心堂啦，出去咗加拿大啦，咁你覺得有啲咩信心堂有啲咩值得你去到呢個地方都會記住嘅咧？家嘅感覺咯，大家咧都係一家人咁樣，彼此愛護啊，彼此紀念咁樣咯，係。好啦，如果假設有一日，假設啦嚇，咁你會離開信心堂好耐嘅，咁你覺得信心堂有冇啲咩嘅回憶令到你會成日都記住嘅？又係家嘅感覺啦。不過呢啲係假設性嘅問題。係啦，假設啦，係啦，都係一個家嘅字，係啦，同埋神嘅愛咧，即係喺教會裏邊有好多愛喺當中，係啦，呢個係重要嘅。咁好啦，咁假設我問你，信心堂有啲咩係缺乏嘅咧？而家？有啲咩缺乏啊？年青人啦，多啲咯，多啲年青人要係啦。咁下一代亦都係一路有增長嘅，但係希望再多啲添咯。係呢個自然嘅增長，係自然增長。咁其他嘅譬如啲少年人啊，要多啲帶人翻嚟咯。係啦，譬如啲中學生啊、小學生啊、大學生啊，咁呢啲都可以。即係帶翻嚟教會，使到教會增長更多。好多謝你哋。好。阿勤，係啦，咁我哋咧就想訪問下你喎。你翻咗信心堂多耐啦？咁你覺得信心堂最寶貴嘅係啲乜嘢咧？最寶貴係乜嘢啊？其實呢間教會可以由1976年咧運作到依家，咁仍然一路。繼續為主作工，已經係好寶貴嘅，係啦，即係可以堅持到50年，係啦。好，如果假設你想邀請朋友嚟信心堂啦，你會揾個咩理由去請佢嚟信心堂咧？邀請佢嚟，邀請佢，希望佢信主啦。咁嚟到呢個地方咧，佢可以得到栽培嘅造就啦，咁樣，咁亦都有班弟兄姊妹啦。嚟自唔同嘅背景，佢應該呢個新朋友咧係應該可以容易融入到，同埋咧有嗰份嘅愛啦。依家現時喺教會入邊嗰班弟兄姊妹啦，嗰份愛咧應該係吸引到佢留低嘅。好，多謝你接受訪問。OK。好。其實咧，我哋基督徒都好似其他出邊嘅朋友。人一樣，我哋可以食飯吹水嘅，即係頭先David 佢講我哋嗰種嘅彼此嘅關顧愛咧，咁我就覺得喺呢個食飯吹水嘅裏邊，我哋會唔會多少少呢個元素就係我哋可以去分享喺我哋嘅生活日常裏邊咧，上帝嘅作為喺你身上，神喺你生活日常裏邊，神有咩作為咧？可唔可以講多少少呢個位咧？咁樣又或者？當你喺一個艱難嘅日子裏邊，你又可唔可以又講多少少俾我哋知你嘅艱難咧？咁當然啦，你嘅艱難我哋未必能夠代替你喺你個位置去處理。但係當你分享嘅時候，咁我哋係作為一個屬靈嘅群體，我哋有個祈禱嘅權柄啊嘛。咁所以其實喺聖經裏邊，佢常常鼓勵弟兄姊妹走埋一齊做乜嘢？就係咩擘餅祈禱啊嘛，交接啊嘛，即係守聖餐啦，一齊去分享神嘅説話啦，一齊去代禱啦，其實就係呢啲啫嘛。如果我哋話鼓勵弟兄姊妹，其實都要一齊食飯㗎，你唔好留低咗某啲弟兄姊妹，我哋一齊食飯。但喺食飯嘅裏邊咧，我哋就閒談裏邊咧，有冇上帝喺度咧？我哋就要話俾人聽，神有咩作為。我經常就係好中意同啲年青人去短書，
因為短宣就係一個好密集嘅一個時間裏邊，但係又有個空間俾你經驗上帝。咁其實就係讓到佢哋生命更加成長，以至去捉得實呢個上帝係真嘅咯。因為好多時候就係我會見到好多年青人到大，點解佢一個信二代成長咗之後，然之後佢覺得呢個信仰可有可無咯。你話我係咪基督徒？都係嘅。但係有冇心想繼續喺呢個信仰上面成長咧？佢會覺得就係、其實現在真好啊咁樣。其實個位就係我哋有冇俾個機會去單獨去面對面同上帝建立關係。建立嘅關係唔係一個二手嘅信仰，係一個一手嘅信仰。我成日都形容就係、譬如我有陣時同就算唔係信二代嘅人分享同一個年青人栽培，有陣時我都覺得係我係教完一課書俾佢成長百課，就教完百課嘅，定係俾佢有個空間去 explore 下，有個時間就俾佢實習下、體驗下，以至佢知道原來讀經係咁嘅，我 get 到 message 咁，以至佢 own 翻去。呢個就係我覺得係任何人都需要嘅信仰，係除咗認知，再另外一個位就係要需要經歷，互相補足。使徒行傳第20章28節，聖靈立你們作全群的監督，你們就當為自己謹慎，也為全群謹慎，牧養神的教會，就是他用自己血所買來的。呢個好緊要。神立你哋嘅，立我哋一齊嚟到去服侍，所以求神幫助我哋咧，係要為全群為自己謹慎啦。哇！今日好難得喎，即係兩堂一齊，咁見到佢哋差委正話唱首歌都好好聽喎。咦？啲差委喺晒度喎，不如我用少少時間咧，去同佢哋傾下偈啦。喂，各位你哋好嚇，我見今年咧好多差委好多好後生、好新嘅面孔喎，係咪啊？係，不如我想咧同你哋傾下偈啦。咁後生嘅面孔，我想問下，點解你哋會參加差委嘅咧？即係差傳委員嘅咧？簡單講一句好嘛？有冇人想講下？其實就係幾年前咧，其實浩良叔叔都已經即係邀請咗我嘅，係啦。咁嗰陣時就因為我即係啱啱讀社工 high 碟啦，咁我覺得讀書就諗住讀書咁樣就覺得未必能夠兼顧到差委嘅工作咁樣啦，所以就拒絕咗佢啦。但係今年佢再邀請我嘅時候咧，其實即係我有個心即係我又讀完書啦，係啦，咁同埋我個心就即係冇話想去拒絕入去差委咯。咁所以就係我就求問神啦，係啦，咁我都想去喺差委度學多啲嘢，咁啊學多啲即係做啲乜嘢了解下咁樣，同埋就係睇下點樣可以去幫手咯。咁我就求問神就係話如果你真係俾我入差委嘅，咁你就求你讓到呢件事去成了啦咁樣。最後尾就真係成了啦，咁樣就加入咗差委啦。好。咦，我見到阿 Cat 啦，或者仲有幾位咧好新面孔喎，有對夫婦喎。咁有冇你成員你哋可以分享下點解你哋會參加差委咧？講兩句，有冇人可以係啊？係啦，咁夫婦啊嘛，咁我代表下啦，即係我自己未喺差委會之前咧，或者李林未喺差委會之前，我哋都有機會已經參與信心堂搞好多啲差傳嘅活動啊，又或者短宣啊咁樣。咁其實都覺得喺當中即係明咗好多主耶穌俾我哋嘅大使命啦。咁又即係去到近年又覺得我哋都想喺教會其實推動多啲喎，即係點樣讓信心堂嘅弟兄姊妹我哋一同去承接呢個使命咧。其實上帝俾咗好多嘅機會我哋，無論遠處近處都係擺咗好多未信嘅人喺度啦。咁都希望我哋透過差委會嘅服侍去讓成間教會我哋一同都去參與去將主耶穌嘅使命即係去完成，去努力去參與。咁睇下有冇補充？有冇人想講下？好，唔緊要啊！我想知道下咧，今年嘅裏面，你哋對差傳有啲咩期望咧？有冇可以分享下咧？差傳嘅期望就係梗係希望信心堂成為一間差傳嘅教會啦，得到神嘅喜悅咯。好。推動多啲弟兄姊妹啦，一齊參與啦，因為可能我哋有8位嘅差委成員啦，加上有2位牧者嘅
看守牧者嚟帶領啦，咁啊好強嘅今年。但係我哋點樣能夠將我哋嘅大使命點樣做好啲咧？我哋覺得參與多啲嘅，譬如啲短宣啊，或者有關嘅課程啊，帶領住佢哋俾佢認識多啲啊，咁變咗我哋全個教會咧都喺差傳方面咧幫手一路推動嘅，一傳十，十傳百，咁啊容易好多啦，係嘛？好嗱，見到50喎，我記得我最初咧參與差傳嘅時候咧，就好多年前咧去菲律賓苗家教會去探訪嘅。咁我就想問下啦，咁多年以嚟，你哋覺得信心堂嘅差傳有冇咩嘅轉變或者改變過咧？有冇啲可以知心嘅或者係？其實咧，你見到呢一個組合咧，已經係一個好大嘅轉變啦。即係我哋有年青嘅即係第一年參與嘅即係啲年青有為嘅，有夫婦嘅即係有啲比較上係資深啲嘅，我哋叫做係。我哋報堂有一位好年青嘅，係咯，你睇佢已經參加咗好多年嘅呢個我哋嘅差委會㗎啦。請牧師。咁咧頭先就係講開嗰個差傳嘅轉變咧，我哋信心堂50年啦。咁我印象中咧就覺得咧初嚟信心堂嘅時候咧，我哋嘅差傳咧主要係跟牧者嘅，係啦，因為咧我哋其實信心堂有好多唔係叫好多，都有幾位嘅牧者咧去到唔同嘅地方度宣教。咁我哋主要就係支持佢哋喺嗰個地方裏邊嘅服侍啦。但係我哋發覺而家開始1-2年裏邊咧，我哋而家係喺地區性嘅服侍多，就唔係跟牧者，所以我覺得係咁嘅轉變咯。好啦，時間關係，我覺得有2大轉變啦。第一就真係好多年輕嘅差委即係好有活力啊，比我哋一啲所謂年長一啲嗰啲咧更加好有活力啊。但係而家我哋睇到我哋個主題係乜嘢啊？胸懷普世喎，似乎咧冇錯啦，似乎我哋嘅方向咧同以前只係單獨支持1-2位宣教士咧係唔同咗啦。我哋眼光唔係集中喺人嗰度喎。嗰個眼光咧係集中喺整個世界個群體個裏面，我相信呢個都係未來我哋喺差委嘅裏面咧所可行嘅方向，係咪啊？冇錯啦。不如我哋一齊再讀一次我哋嘅個主題好唔好？我哋所有差委好唔好啊？好，1、2、3。胸懷普世，近在咫尺。我哋一齊加油！加油！加油！好，多謝各位差委嚇。我欣賞信心堂過去喺教會裏邊嗰個參與侍奉嘅弟兄姊妹啦，因為其實唔一定係執事，即係做執事嘅，我都見到例如團契做服侍嘅弟兄姊妹啦，都係做咗好多年，佢哋委身嘅服侍，即係唔係做1-2屆，而係又係當佢見到教會需要嘅時候，佢繼續留翻喺嗰個崗位裏邊去服侍。咁呢個係我覺得好欣賞，因為忠心喺教會裏邊承擔緊教會嘅需要。咁係除咗呢一樣嘢我欣賞之外咧，咁我又去勉勵翻，咦？咁啊即係代表緊我哋而家呢啲一批新嘅弟兄姊妹唔及以前舊嘅弟兄姊妹咩？我覺得又唔係，時代會轉變。我鼓勵大家，如果你仍然喺呢個家裏邊未擔起頭家嘅話，我哋一齊擔起頭家咯。因為我哋欣賞前人，佢哋擔起頭家擔咗好耐，咁我哋係要向前看嘅。其實時代不斷轉變呢，有時有啲嘢我哋要創新，所以咧我鼓勵新嘅弟兄姊妹，或者你未試過擔起頭家嘅弟兄姊妹，你試下擔起頭家，唔好因為被嗰啲過往嘅歷史咧成為你一個壓力。因為好多時候弟兄姊妹會覺得我唔及佢嘅，佢做得好啲啊！成日用呢一句話，唔好用呢句說話。時代變遷，好多嘢都可以變，但係我只係希望大家你試下擔起頭家，一齊嚟到為教會啦。你成日聽到我講話服侍，其實我話服侍唔係想大家做死大家，而係我覺得當你喺呢個家會裏邊咧，你有一個參與嘅時候咧，你會對呢個家着緊啲嘅。我希望信心堂弟兄姊妹，你唔好做一個路過嘅人，唔好做一個家以外嘅人，我哋做屋企人。我自己睇咧，就係好欣賞信心堂嘅弟兄姊妹，佢哋好熱愛聖經嘅態度，
即係佢哋好多時候都會分享就係譬如聖經小發現啦，好多唔同嘅經文裏邊有啲咩嘅即係點樣咧，有啲看見嘅嘢啦。咁但係我覺得咧就係不止於此啦。我覺得個位就係更加重要，就係勉勵大家就係忘記背後，努力面前。忘記背後就係你過去可能我哋好多成功嘅經驗，或者一啲唔好嘅經驗都好，但係我哋都放低。反而我哋努力面前就係朝住一個標杆直跑，就係點咧？就4個字就係由零到零。第一個零咧就係思無嘅零，第二個零咧就係聖靈嘅靈啦。咁點解由零到零咧？或者即係捉字蝨嘅話？咁其實都希望大家就係由零到零，就希望由神同人嘅關係開始出發，建立翻你同上帝一個最親密嘅關係，以致你成為一個屬靈嘅人。更加重要，呢個屬靈嘅人就係影響更加多身邊嘅未信者，去看得見你生命嘅上帝原來係幾咁嘅偉大，以致更加多人去認識上帝。咦？呢個門口嗰個招牌仲未裝修完喎，我諗第日裝修完之後呢，一定係令人哋煥然一新啦。咦？轉眼間咁快，信心堂又裝修完咯喎，好靚喎！我哋入嚟睇先。哇！有個新嘅大電視機喎，好靚喎，真係。我哋睇下先。哇！簡直係煥然一新啊！哇！我哋裝修完，準備迎接我哋50週年嘅金禧堂慶啦！各位，我哋一齊返嚟教會裏面去慶祝我哋嘅金禧咯！